城田東環煙。呢度就係廁所啦，入面係咁嘅。呢度就有個馬桶啦，呢度就有個洗手啦，呢度就係浴缸嚟㗎啦。跟住呢度有梳化啦，跟住呢度有張床啦，其實係有2張嘅。跟住呢度有個窗簾係有露台嘅，但係出唔到去嘅。頭先我哋咪搭嗰架 shuttle bus 嚟咯，係咪啊？